各位早晨，咁啊，今日早上咧，我哋嚟睇創世記第41章，創世記第41章第50至到52節，創世記41章50至52節。大家都揾到啦嚇，咁我哋咧就一齊嚟讀一次咯嚇。請讀：荒年未到以前，安城的祭司波提菲拉的女兒亞西拿給約瑟生了2個兒子。約瑟給長子起名叫瑪拿西，因為他說：神使我忘了一切的困苦和我父的全家。他給次子起名叫以法蓮，因為他說：神使我在受苦之地方昌盛。係啦，咁今日咧就同大家用約瑟嘅生平嚟思想下佢點解咧俾神咁大使用噃嚇。嗱，喺聖經裏邊咧，我揾唔到第二個人咁似主耶穌嘅。約瑟嘅生平咧，同耶穌基督嘅生平救贖90%幾相同啊！我啱啱昨日咧喺加拿大翻嚟，咁喺嗰邊有個半月時間喎，咁我咧就感謝主啊，就將創世記寫成呢個研經亮光啦，都有成800幾頁喎嚇。咁一路研究嘅時候咧，哎呀好興奮啊嚇！發現到呢個約瑟咧，佢嘅生平好似主耶穌，咁我就將耶穌基督嘅生平咧，佢嘅救贖計劃咧，就同約瑟嘅生平遭遇咧，做一個比對喎。哇！發現到有25點相同嘅，咁今日早上咧唔可以將個25點講得晒㗎啦，係咪啊？嗱，我哋隨便噏幾句啊，你就會發現到噶啦嚇。嗱，約瑟喺佢爸爸屋企咧係做最高嘅，為父親嘅愛子，係咪？耶穌基督咧又係喎，耶穌基督受浸嘅時候咧，記唔記得啊？天上有聲音出嚟，神直接講話喎，神話：這是我的愛子，我所喜悅的，係咪好相同咧？唔單止咁喎，約瑟咧俾佢啲哥哥們恨佢，想殺佢，最後尾賣落埃及做奴隸。耶穌基督又係喎，佢俾佢嘅門徒猶大出賣，俾佢嘅同胞嗰啲百姓同埋大祭司啊嗰啲人要釘佢十字架，想佢死。咁約瑟賣咗落埃及咧，係做奴隸，但係呢個人好奇怪啊！佢去到邊度都係撈到最高級嘅，喺爸爸屋企做到爸爸最愛嘅仔，去到做奴隸咧點啊？哇！佢犀利啊！嗰個主人咧將成個家俾晒佢管啊！除咗佢食自己嗰啖飯之外，乜嘢都唔知啦，唔係信晒約瑟啦。佢喺做奴隸都做到最高級，後來俾嗰個奴隸啊，嗰個波提乏嗰個主人咧，佢個太太誣告佢喎嚇，話佢想強姦佢，結果就拉佢去坐監，冤枉佢。去到坐監點啊？世上冇噶啦，佢做監躉都叻過人噶。嗰個獄長啊，嗰個管監獄嗰個人咧，將成個監獄交晒俾佢管嘅喎。呢個世上邊有監犯嚟管監獄㗎？係咪啊？佢做監躉都撈到最高級啊！咁後來咧喺監獄裏邊同2個王嘅太監解夢
呢個古仔咧，我諗你凡係讀主日學睇聖經，個個人都讀到爛熟噶啦嚇。一同法老王呢兩個太監解夢，2年後法老王提拔佢出嚟為法老解夢。哇！法老同埋所有神僕都驚奇，哇！呢個後生仔裏邊有神嘅靈，佢能夠將我夢講解得咁好，就升過做全國嘅宰相，僅次於王啫。嗱，佢就由最低由死囚出嚟，升為全國至高。呢個似咩啊？似耶穌基督咯。耶穌基督佢被釘十字架，佢就升為至高，去到神嘅寶座嗰度同神同坐寶座。佢個福音傳遍呢個外邦，外邦人尊耶穌為至高。反而猶太人咧鄙視耶穌，唔信耶穌，好似約瑟啲哥哥們唔信約瑟，但係埃及人個個都信晒佢一樣啊，係咪好相似啊？好相似噶喎。咁啊，法老王發兩個夢，一個咧就係7年嘅豐年，然後咧就7年嘅荒年。約瑟同呢個法老王解夢咧，就話嚟緊呢7年咧就豐收噶啦，但係要好地儲備啲糧食啊，跟住嗰7年咧就旱年噶啦，種唔到嘢噶啦。咁你7年嘅豐收啦，咪備好晒糧，咪夠全國嘅百姓免咗跟住嗰7年嘅旱年咯，係咪啊？呢一點又好似聖經嘅喎。聖經話我哋聽福音傳遍天下嘅時候咧，先造福全世界，極多人信主，但係後來咧，福音就越嚟越難傳啦，進入荒年啦，越嚟越少人信主，進入大災難。所以福音咪先係7年嘅豐年，後來就7年嘅荒年咁嘅喎。嗱，各位弟兄姊妹，呢個約瑟嘅生平就係咁樣，似耶穌基督降到最卑，升為至高，拯救萬民，拯救埋佢嘅父家。嗱，各位弟兄姊妹，約瑟嘅生平咧，同耶穌基督嗰個救贖計劃咧，係極度相似嘅。不過，各位弟兄姊妹，我咁樣解釋咧，係約瑟唔知道嘅。約瑟初時咧，梗係好苦惱噶啦，點解我每況愈下噶，頭頭碰着黑噶？我咁黑仔都有嘅，爸爸錫我啫，你阿哥出賣我，啲阿哥想殺我，哇！呢啲阿哥做咩會咁噶？自己親生阿哥嚟噶嘛，做咩要殺我，要出賣我啊？點解啊？點解啊？唔明白點解喎？嗱，落到埃及啦，明明做得幾好啦，做埋管家啦，又俾人誣告喎，要我坐監喎，唔係做奴隸已經慘噶啦，坐埋監，點解每況愈下，頭頭碰着黑噶？我真係黑仔咯，點解神安排我嘅命運咁慘噶？坐咗監之後咧，同我兩個酒政善長酒政解夢喎，同佢講嗱，我話冤枉坐監啊，你出去做翻官之後咧，記得提拔我出監啊！嗰個酒政出咗監就又忘記咗2年喎，點解咁樣啊？呢個人蒙咗恩都忘恩忘咗2年嘅，點解啊？點解我遇到啲人冚唪唥都對付我噶？點解我每況愈下，頭頭碰着黑噶？點解啊？唔明白所以各位弟兄姊妹他日如果輪到你咯點解我又失業啊？點解我又生 cancer 啊？點解我又呢樣？點解我又嗰樣啊？點解啲人咁憎我噶？點解你想我死噶？各位弟兄姊妹，我發現到喺聖經裏邊，差唔多所有屬靈偉人都有呢個遭遇嘅好似初時好蒙福，後來咧
咁啊遭遇到好多困難啦。眾先知有邊個先知唔孤單嘅？有邊個先知唔係俾受逼迫嘅？係咪？眾使徒又一樣，個個都受逼迫受苦嘅。亞伯拉罕好似好蒙福嘅喎，神呼召佢離開加勒底嘅吾珥，去到迦南又遇到佢饑荒啦嘛，係咪？咁以撒又係㗎，以撒寄居呢個南地嗰個基拉爾嗰度，又係俾個皇帝搶咗個老婆，佢有笪地種咗100倍收成啊嘛，又俾人嚟搶埋，佢挖到啲活水井又俾人搶晒，咁俾人蝦嘅喎。雅各咧，雅各更加係啦，佢一生同人鬥，同阿哥哥鬥，同拉班鬥，咁啊爭到盆滿缽滿咁翻嚟啦。但係翻到嚟迦南地點啊？神將佢一樣一樣拎走，先奪去佢嘅健康啲先，記唔記得未啊？俾天使扭跛佢嘅腳，扭跛隻腳啦。遇到佢嘅哥哥帶住400人嚟，打唔掂啦，你跛嘅腳點打？係嘛？先神對付佢咧，扭跛佢嘅腳先。跟住佢哥哥嚟咧，送咗3大隊禮物俾個哥哥，賺得幾多錢翻嚟？哥哥要好多先。跟住咧點啊？哇！去到迦南地寄居，個女又俾人奸污咗。老婆咧最愛嗰個拉結咧，死喺伯利恆路上。跟住咧，佢嘅最愛嘅仔約瑟被賣落埃及，以為死咗。跟住咧遇到大饑荒，佢所有嘅財產差唔多冇埋。雅各嘅生命就係咁，俾神奪去，好似好慘咁嘅。但係所有呢啲人咧，都係越嚟越好似頭碰着黑嘅狀態啦。最嬲尾明白神嘅旨意，所以各位弟兄姊妹，我希望大家今日嚟思想呢個約瑟嘅生平嘅時候咧，你要記得，他日如果你係頭碰着黑咧，他日如果你又失業又病又呢樣嗰樣咧，要學約瑟，學佢啲乜嘢啊？嗱，各位，約瑟之所以成功俾神用咧，就同佢喺埃及後來結咗婚生2個仔，嗰2個仔嘅名就係秘訣啦。嗱，咁所以而家我哋打醒12個精神嚟研究嘅呢2個仔嘅名咯嚇。佢生第一個仔叫馬拿西，呢個名係咩意思啊？嗱，約瑟自己講噶，佢話我忘記一切嘅困苦同埋父嘅全家。各位弟兄姊妹，原來忘記一切困苦、忘記父嘅全家，係約瑟一個好大嘅成功嘅秘訣。你話點解啊？忘記都仲係成功嘅秘訣？冇錯啦，因為咧有好多人咧想到啲哥哥們咁狠心，想殺佢、賣佢，嗰種仇恨啊，好似鬼上身咁，成日諗住嗰啲仇恨，諗到晚晚瞓唔着，諗到個樣變晒，諗到個性情改變，諗到心理變態。你有冇見過呢啲人啊？我見好多啊嚇！有時我見到有啲人咧唔識喊唔識笑嘅喎，本來好開心嘅事，佢咁啊笑完咯。本來好難過嘅事，咁啊喊完咯。一個人唔識喊唔識笑咧，心理變態。細蚊仔點㗎？識唔識細蚊仔啊？細蚊仔就大喊大笑嘅，話知你乜場合啦，我要喊就喊噶啦，我要笑咪笑咯。能夠識得大喊大笑咧，心理正常。所以記住啦，要笑就應該笑，要喊就應該喊，唔好控制住自己唔笑唔喊嚇。我有個親戚咧，佢又唔喊唔笑嘅，因為點解？佢家庭背景好複雜，發生好多事嘅家庭。
好憎恨佢爸爸。家庭佢一路培養長大咧，唔識喊唔識笑，所以佢讀書又書唔成，又冇朋友，做工又做唔成，個樣變晒，個樣木木獨獨嘅，唔識笑唔識喊嘅，心理變態。嗱，各位弟兄姊妹，如果約瑟本來喺自己嘅爸爸屋企係愛子嚟噶嘛，做咩佢啲哥哥們咁狠心要殺佢要賣佢啊？哇！一想緊啲仇恨咧，如果係一般人咧，慢慢諗到瞓唔着，越諗就越嬲，越諗就越嬲，就好似該隱殺亞伯咁啫嘛，記唔記得啊？該隱咧仇恨佢嘅細佬亞伯，仇恨到變咗面色喎。神就同佢講：該隱，你為什麼發怒以致變咗面色啊？你知你一個人一嬲咧，哇眼都突晒，面都紅晒，嗰啲仇恨喺個嘴牙角啊，嗰啲皺紋啊露晒出嚟噶嘛，係咪？所以我成日都勸啲人，你咧唔使搽咩奧利啊，咩化妝品唔使，慢慢祈禱，祈到個心舒服晒，冇晒掛慮，冇晒仇恨，冇晒擔心，咁啊帶住笑容咁瞓覺。長期係咁咧，就定咗型咯。你永遠有一個笑樣，永遠有一個甜嘅樣，係咪好靚啊？如果你成日嬲人咧，晚晚瞓覺就皺埋眉頭，個嘴牙角硬咗咁，長期係咁咧，定咗型咯。結果咧，你搽乜都仲係嬲樣咯，明唔明白啊？我啱啱尋晚咧，先係喺電腦度輔導一個中國大陸一個女仔。我喺世上好多朋友嘅，有啲喺美國，有啲喺非洲，有啲係中國大陸，有啲係東南亞咁。好多我未見過佢嘅。有啲 email 啊嚟問我問題啊，我就同佢哋詳細答啊咁。中國大陸呢個女仔啊咁啊，佢恨佢父母嬲到好緊要。我梗係勸佢啦，係嘛？我話你咁樣嬲，你父母唔知噶噃，你係苦自己嘅啫噃。你係咪晚晚都瞓唔着啊？你哋係咪啲血滾咗上嚟啊？你係咪個樣都變埋啊？你嘅性情係慢慢自己毀咗自己嘅性情啊？你嘅人際關係係咪冚唪唥都唔好啊？但係你點樣嬲你父母？你父母唔知噶，你係自己害自己噶咋？明唔明白啊？所以各位弟兄姊妹，約瑟之所以成功咧，好緊要第一樣嘢就係忘記一切嘅困苦，同埋佢父嘅全家，呢個好重要嘅啊！嗱，咁我哋就要嚟問一問一個問題咯啊，就係點解佢咁容易忘記噶？你有冇試過嬲一個人啊？好難忘記佢噶，唔好諗啦。但係坐一陣，個思想又翻嚟啦。真係唔好諗啦，佢思想又翻嚟啦。慢慢係咁喎，趕幾都趕唔走喎，嗰啲仇恨。你叫佢唔諗，佢又係都要諗嘅喎。你知道開始慢慢控制唔到，叫佢唔諗，係都諗，唔諗係都諗咧，呢啲叫咩啊？呢啲叫做強迫性嘅精神病嘅開始，你控制唔到自己嘅思想啊！各位，咁你就開始毀自己啦，慢慢有憂鬱症啊、精神病啊、瞓唔着啊等等啦，你話約瑟點解話我要忘記我一切嘅困苦同埋我父嘅全家？話忘就忘嘅咩？咁易嘅咩？我點解做唔到噶？嗱，各位，我哋研究約瑟嘅秘訣啊，佢點解可以忘記呢？第一個秘訣就在於唔好要求樣樣都明白。我哋通常咧條氣唔順，好唔憤，好冇辦法接納嗰個人點解咁害我。我哋問嘅問題就係話：點解啲人咁憎我？點解？
成日問點解，好多個點解解唔到，裏邊係憂鬱咯，明唔明白啊？但係如果你學會，我費事去解，神將來會為我解嘅啦。我而家唔明白，唔緊要，神負責啊。咁你知道約瑟有好多嘢唔明白噶第一樣唔明白係唔明白乜嘢啊？點解你阿哥咁憎我？因為我發咗兩個夢，第一個夢有11個禾稼向我下拜，第二個夢11粒星同埋太陽月亮向我下拜。當佢咁講出嚟俾啲哥哥聽嘅時候，啲哥哥話：哎呀，你呢個發夢仔啊，唔通即係我哋十兄弟向你下拜啊？喂，你仲離譜啊！連太陽月亮即係爸爸媽媽都向你下拜啊？你係細佬啫，我哋全家向你下拜，有冇搞錯啊？連佢爸爸媽媽都咁鬧佢嘅。咁其實約瑟自己都唔知點解噶。我係發覺咁唔講你聽咯。我點知將來你點樣向我下拜啫？係咪啊？佢都唔知點解噶。各位弟兄姊妹，慘就慘在佢講咗呢兩個夢出嚟之後呢，佢啲哥就恨佢恨到入骨啦。所以有一日佢呢個約瑟呢去睇佢哥哥們看羊咁佢揾佢個哥哥看羊，探望佢哥哥呢又好忠心嘅。佢爸爸話：約瑟嚟，去睇下你阿哥看羊看成點，好耐冇見佢翻嚟噶啦。咁約瑟去揾佢哥哥咯。喂，你知唔知佢去邊度揾啊？佢住喺希伯倫噶，佢走去示劍嗰度揾佢。我打開個地圖研究下，希伯倫去示劍要行幾遠路咧？80公里。去到示劍揾唔到迷失咗路喎。照計咧，你要我揾我哥，咁我知道我哥好憎我噶。咁我去揾我哥，我行咗80公里去揾佢喎，揾到揾唔到，揾到迷咗路喎。咁唔好搞我啦，我翻屋企啦。揾唔到，我迷咗路啊！80公里行咗啊！你知行80公里係咪要行好多日啊？夜晚咪瞓喺樹林啊！所以雅各真係攞嚟搞嘅。你擔心你10個仔嘅安全問題，就派一個細路去揾佢。呢個細路要行幾日幾夜去揾佢，佢一個人喺森林裏邊住，一個人喺曠野瞓覺，好危險噶嘛。反而如果10個仔都係大仔啊嘛，佢哋喺埋一齊，邊會有危險啫？係咪？所以雅各咧 send 佢個仔呢個約瑟去揾佢呢個哥咧，真係唔聰明啊！一個細路真係揾，行80里，去到呢個示劍揾唔到，遇到一個相熟嘅人，你有冇見我哥啊？佢去咗多丹，咁約瑟咧又去多丹揾佢喎。多丹離開示劍幾多呢？20公里，行咗80，再行多20，行多20，你揾到佢哥哥啦。佢啲哥哥們遠遠見到約瑟嚟咯，大家交頭接耳啦。喂，嗰個發夢仔嚟啦殺出去睇下佢個夢應唔應驗，叫我哋10兄弟嚟拜你，叫爸爸媽媽都向你下拜，殺出你睇你個夢應唔應驗啦。咁哇，你話呢個哥係咪好心狠手辣啊？各位，所以約瑟呢，第一個唔明白就係點解神要俾兩個夢我啊？呢兩個夢我都唔知幾時先應驗噶，但係我而家就係俾我哥哥差啲想殺我啦，賣我落埃及啦。我哥哥之所以殺我同埋賣我落埃及，就係因為我兩個夢啊嘛。好似係神整蠱我嘅。我唔發嗰兩個夢，我哥都冇咁恨我嘅。我發咗兩個夢，啲哥恨我啦。神搞我，神玩我，將兩個夢俾我，又唔俾個答案我，咁搞到啲阿哥又恨我。係咪第一樣要埋怨神啊？
但係約瑟冇埋怨神，佢唔知道點解，佢唔去要求答案字，相信神有時間。所以各位弟兄姊妹，我哋有陣時遭遇到不幸咧，唔好咁快問點解。總言之，神有計劃就係啦。咁唔係淨係嗰兩個夢啊嘛。你知道頭先我咪同你講，點解約瑟嘅生平每況愈下，遭遇到咁不測，一路跌到就死囚，先至出翻嚟做宰相咧？點解咧？或者因為要借用約瑟咁嘅人生咧，嚟比喻耶穌基督嘅救贖啦。所以神故意遭遇到呢啲咁悲慘嘅事，俾人出賣，俾人殺，一路咁每況愈下。俾個命運安排得咁黑啊！就係借用佢嘅生命攞嚟將耶穌基督嘅救贖計劃黑白一次。呢一點係約瑟到死嗰日都唔明，因為佢嗰陣時未知道耶穌基督會釘十字架係咪？所以各位弟兄姊妹，我哋有陣時我哋遭遇到好多頭碰着黑嘅嘢咧，唔好咁快問點解。神總有計劃因為凡係俾神用嘅神都要管教佢，要訓練佢，等佢喺苦難裏邊長成嘅所以大家要明白，苦難係有益嘅苦難有益嘅詩篇119篇咧最長嗰篇詩篇咧200幾節噶嘛，其中有一句就係咩啊？我受苦原是與我有益啦我以前唱過呢首歌俾你聽，你有冇聽過我受苦是與我有益，我受苦是與我有益，為要使我明白你的律例，為我受苦是與我有益我受苦係與我有益，為要使我明白你嘅律例。所以喺苦難裏邊唔好灰心，唔好咁快要即刻要求答案，神總有答案喺後邊嘅呢個就係約瑟第一個秘訣咯唔要求即刻明白點解。約瑟第二個秘訣咧，點解可以忘記佢嘅父家咧？就係佢一想到佢嘅父家就煩噶啦。點解原來約瑟有4個阿媽嘛。雅各娶咗拉結在先，娶咗利亞在先，但係佢中意嘅係拉結個妹咁兩個鬥生仔啊嘛，拉結呢個女仔唔好噶，佢信仰好差噶，淨係識埋怨老公嘅就唔識祈禱噶嘛，所以神係賜福俾利亞，俾佢生6個仔。拉結咧冇仔生咧，佢就將佢嘅近身妹仔咧俾個老公做妾侍，嗰個妹仔又生2個。利亞見到你可以有妹仔俾老公，我都有啫。咁利亞又將自己嘅妹仔俾個老公，又生2個。跟住利亞再生多2個，一共6個。最後尾神憐憫拉結先俾佢生1個，就係約瑟。但係跟住呢個拉結咧，求神俾佢再生多個便雅憫就因為佢收藏一個神像。結果就死喺伯利恆路上啦。所以雅各咧，每一次放工翻屋企咧，遇到4個老婆就你爭我奪，吵鬧，搞到咧雅各咧唔想翻屋企你研究雅各12個仔全部個名都係老婆安嘅喎，唔係個阿爸安嘅喎。點解生仔嘅名咧要老婆起名嘅啫？做爸爸唔起名嘅，點解？
雅各煩到死啊，都唔想翻屋企啊！一翻到屋企就4個老婆鬧交，係咪？啊，咁啊，尤其是呢個利亞大婆啊嘛，神俾6個仔嘅，都係長子，都係最大噶嘛。拉結咧係先生一個啫，就係約瑟啫，係咪？但係利亞同拉結鬥啊，但係雅各就愛拉結，唔愛利亞。咁利亞就冤屈啦嘛，但係利亞6個仔咧支持阿媽，阿媽唔使驚，我哋支持你對抗拉結同埋佢嘅仔。咁所以利亞6個仔咧就對抗拉結，生嗰1個仔啊，嗰陣時仲未有便雅憫啦，生一仔就係約瑟，咁咪追約瑟啦啊！所以約瑟回想自己嘅父家係咁，4個老婆，你生我奪，鬥啊鬥到了不得。咁利亞6個即係對付自己阿媽，自己阿媽死埋啦，結果仇人就落到嚟自己嗰度對付佢。哎呀，咁嘅家庭我要嚟做乜啊？咁各位弟兄姊妹，你哋嘅家庭背景點㗎？我見到有好多人嘅家庭背景都好慘㗎。爸爸媽媽鬧離婚啊，爸爸爛賭啊，咁所以就一生就恨嗰個爸爸，因為爸爸包二奶啊，爸爸爛賭啊，爸爸又粗魯人啊，唔愛仔女啊咁，所以有好多基督徒信咗耶穌之後，仲係好恨自己嘅父母嘅，啊，因為你話你嘅家庭背景使到你遭遇好多不測。各位弟兄姊妹啊，要救你自己脫離呢啲咁樣嘅家庭嘅背景影響你嗰個陰影啊！咁點樣救自己脫離啊？學約瑟啦，忘記我父家同埋一切嘅困苦，忘記佢啊！所以後來約瑟喺埃及撈起啦，係咪啊？做宰相咯喎。點解約瑟撈起做宰相都唔翻去睇下個爸爸？點解約瑟撈起做宰相啊？明知迦南有饑荒啊，都唔派人去送啲糧食，要啲哥哥落嚟糴糧啊！糴糧第一次啊，少少啲整蠱啊佢哋；糴糧第二次再整蠱佢哋，都唔肯同啲哥哥們相認啊！點解啊？就因為呢個家庭背景啊，帶嚟嘅痛苦太大啦。約瑟唔想捲翻入去以前嘅家庭背景嗰度啊！忘記佢算咯。啊，各位弟兄姊妹，呢個忘記嗰啲仇恨、忘記家庭背景嗰啲帶嚟嘅痛苦係好嘅。啊，但係忘記果農就唔好咯。點解忘記果農啊？你仲有個爸爸噶嘛？你仲有個細佬噶嘛？你連嗰啲都忘記埋咩？係咪？所以感謝主，後來約瑟點啊？約瑟最嬲尾就攬住啲哥哥們抱頭痛哭，認翻啲哥哥啦嚇！嗰啲哥哥們嚇到半生死。哎呀！我哋以前想殺佢嗰個，後來賣咗埃及做奴隸。點解而家做咗全埃及最高嘅首相喎？驚唔驚啊？一驚啊嘛！以前我哋想殺佢啊嘛，而家佢想殺我哋有咩意啊？佢係首相喎，啊，將我哋斬成12碌都得啊！啊，但係而家咧，嗰啲哥哥們同約瑟抱頭痛哭相認啊！各位弟兄姊妹，當然間創世記我睇咗好多次噶啦，啊，我唔知有冇100次咧，啊，但係我話俾大家聽。差唔多每一次我睇約瑟嘅生平，我都喊嘅。我呢次研究約瑟嘅生平咧，我發現到約瑟咧係聖經裏邊最容易喊嗰個人，因為佢一生喊咗10次。你話聖經裏邊有邊人喊得多過佢嘅咧？喊10次啊！所以我讀聖經讀到約瑟嘅生平，同啲哥哥們抱頭痛哭嚟相認嘅時候咧，哎呀，我自己感動，我都流眼淚。次次讀到嗰度，我就要流眼淚。點解啊？
因為忘記嗰啲仇恨啊，而家雖然間用翻啲哥哥啊，饒恕佢哋啦，所以各位弟兄姊妹啊，真正嘅忘記係饒恕，唔係話唔記得咁啊算數。你點會唔記得咧？失憶就會唔記得，啱唔啱啊？但係真正嘅饒恕就唔同啦，咁就可以見翻啲哥哥都唔再嬲佢哋啦。各位弟兄姊妹，饒恕呢個道理咧，係基督徒最基本噶。請問你點樣信耶穌得救啊？你信耶穌得救咪因為你認罪咯，因為你覺得耶穌釘十字架為你死，饒恕你咯。所以你一信耶穌，你覺得你自己得救清楚，重新得救就因為神啊，我感謝你，因為我過往所犯嘅罪，你饒恕我啦。但係你話神啊，我感謝你，你饒恕我，不過我唔可以饒恕佢，得唔得咁啊？如果咁就奇怪啦，咁啊即係等於耶穌講嗰個故事啦，係咪？嗰個皇帝饒恕你1000萬兩銀子，你出門口唔肯饒恕另外個僕人爭你10兩銀子，離唔離譜啲啊？人家爭你10兩啫嘛，你捏住佢條頸要佢坐監，你咧你爭呢個王咧1000萬兩銀子，王都係咁饒恕你咯。所以聖經俾我哋嘅教訓咧就係基督徒，你如果唔饒恕人咧，神都唔饒恕你啊！你記得啦，我講過你哋聽噶啦，主禱文啊，主禱文啊，3個願3個求啊嘛，6樣嘢主耶穌最掛心我哋做唔到嘅咧，就係咩啊？免我們的債，如同我們免了人的債，即係饒恕人，好似人爭我一筆錢咁，我好啦，免咗你嘅債啦咁所以各位弟兄姊妹你要明白喎，你饒恕一個人咧，就連過往嘅虧欠你嘅錢啊，或者係好多個虧欠啊，都一併取消嘅喎。呢個先係真正嘅饒恕嘅喎。嗱，耶穌就擔心我哋做唔到呢樣啦，所以主禱文完咗之後咧，馬太福音第6章咧耶穌加多2節聖經，佢話：你們如果唔從心裏饒恕別人咧，我嘅天父亦都唔會饒恕你。如果你從心裏邊饒恕別人咧，我天父先去饒恕你。正面反面加強，我哋做基督徒就係要饒恕人。尤其是我哋擘餅嘅時候，你揸住塊餅，揸住個杯，你想到主流血為你捨命饒恕你，你喺嗰個時候想起有一個人你嬲佢嘅，你話我唔可以原諒佢，你點食得到嗰個餅咧？你點樣會飲到嗰個杯咧？如果你揸住個杯，揸住個餅，你同神講：神啊，我冇辦法饒恕嗰個人，係咁啊，飲落去，我寫包單你肚痛。如果你唔肚痛嘅話咧，嗰個禍仲慘神會唔饒恕你。各位弟兄姊妹，所以呢個真正嘅忘記係要饒恕咁呢個第2個秘訣就係，第3個秘訣係咩咧？第3個秘訣係咩啊？就係生以法蓮啦。以法蓮嘅意思即係咩啊？神使我喺受苦之地昌盛，神叫我發啦，叫我升高，叫我做宰相啦，係神使我喺受苦之地昌盛咁大家知道約瑟憑咩本事佢做咗宰相嚟啊？係咪考試啊？係比武啊？係問答比賽啊？唔係，約瑟之所以做咗宰相嚟，係憑佢解夢嘅恩賜，係咪？解夢嘅恩賜係點樣嚟嘅呢？係咪可以練翻嚟嘅呢？你知道靈恩派嗰啲人係咁嘅喎，佢可以練嘅喎。
日日將啲人夢啊咁啊記落嚟，慢慢分析個夢嘅走勢咁啊，學解夢啊，黐線嘅。聖經幾時有話將啲夢咁分析落嚟，睇佢走勢咁樣嚟研究解夢啊？啊，呢啲唔係心理學啊嘛。所以解夢嘅恩賜係從神嗰度嚟嘅。咁即係換一句說話嚟講，約瑟嘅大秘訣就係維持美好嘅靈修生活，日日同神有好好嘅靈交，神同佢講好多話，好多話，好多話，好多啟示俾過佢。哇！呢點緊要啦！啊，約瑟話我可以冇咗家庭，我可以冇咗前途，我可以冇咗自由，我可以冇咗我嘅錢，我可以乜都冇晒，但係只要我有主同在，夠晒。有主與我同在，主日日同我講話，日日俾啟示我就知道主一定會為我伸冤嘅。啊，各位弟兄姊妹好重要嘅呢點啊！我自己呢都係有呢個經歷。20年前我喺加拿大，我跌到落一個深淵嗰度，日喊夜喊，因為俾人冤枉。當時好難過，好難過。但係感謝主，由嗰個時候呢，我養成好中意讀聖經嘅習慣，所以我而家日日讀聖經讀好多嘅。有時我讀成10個8個鐘頭一日，少少地都3、5個鐘頭一日。我變咗聖經痴嚟嘅我。我成日都話，你拉我去坐監坐20年唔緊要嘅，俾本聖經我就得噶啦。一齋本聖經一讀，我個人根本就唔喺地上啦，飛上天上。你一讀聖經咧，哇！你嘅思想就入聖經裏邊啦，一路入到，忘記咗喺地上咯。所以各位弟兄姊妹，約瑟坐監，其實邊係坐監啫？佢喺祈禱裏邊，喺神俾嘅啟示裏邊，佢就去咗另一個世界啦嘛。好似約翰喺拔摩海島坐監啊，但係佢寫啟示錄，請問啟示錄點寫㗎？點寫啊？約翰見到個天開咗啊嘛，有聲音話上到這裏來，我要把以後將成嘅事話俾你聽。咁約翰咪飛咗上天上啦，所以佢唔喺拔摩海度坐緊監啦，佢上咗去天啊嘛。個拔摩海島個監獄咧，其實係政府派人嚟保護佢，唔俾嗰啲猶太人嚟害佢啫嘛，係咪啊？保羅又係一樣嘅，保羅寫監獄書信，你知道佢監獄書信嗰個監獄係點嘅咩？係佢自己喺羅馬租間屋，政府派2個兵同佢守門口，所以每日仲有好多客人嚟聽佢講道嘅。嗰2個兵守門口咧，其實係保護佢嘅咋。咁叫佢坐監啦，所以你如果睇得通咧，睇得透咧，你嘅環境際遇每況愈下，好似好凄涼，頭頭碰着黑咁啊！我咁黑仔噶，呢排又失業喎，哎呀病啊嗱，呢排又咁啊咁，好多人對付我嗱咁。其實你喺嗰個狀態裏邊，日日靈修禱告，日日同神相交，神會將好多秘密講你聽。你嘅靈性反而大大提高所以各位弟兄姊妹，要忘記一切嘅困苦同埋父嘅全家，淨係忘記唔夠嘅，淨係唔諗嗰啲唔明白嘅嘢唔夠嘅，淨係唔諗爸爸媽媽有4個老婆家族屋費，淨係咁樣唔夠嘅，積極啲，進取啲。以靈修生活得到嘅啟示充滿你裏邊，咁你咪容易忘記咯。你明唔明白？你個腦唔可以同時諗2樣嘢㗎，你知嘛？你個腦咧一係諗仇恨，諗啲唔開心嘅事。你如果要想忘記咧，要揾啲開心嘅事諗，揾啲有價值嘅事諗。嗰啲有價值開心嘅事一充滿咗你裏邊，你自然就唔會諗到嗰啲仇恨啊，嗰啲唔好嘅嘢。
所以約瑟之所以成功俾神使用咧，因為佢知道神與佢同在，神日日同佢講話。呢個就係佢個好大嘅秘訣啦嚇。再加上各位弟兄姊妹，佢親眼見到嘅嗱，佢做奴隸去到波提乏屋企，波提乏覺得呢個後生仔幾好嘢喎，辦事好精明喎。咁啊，波提乏就成個家俾晒佢管，自己食嗰啖飯咧，自己知道，其他冚唪唥唔理噶啦，俾晒佢管。咁呢個約瑟就梗係個人好得人愛先咁啦，係咪啊？嗱，假使我哋調轉嚟講啊，約瑟俾啲哥哥們出賣，想殺佢，佢怒到了不得。去到波提乏屋企做奴隸嘅時候咧，掃緊地就掟嘢，掃一地係鬧人。喂，黐黐地線嘅喎，咁波提乏會唔會提拔佢做管家？梗係唔會啦，啱唔啱啊？好啦，結果波提乏嘅老婆冤枉佢坐監咯。哎呀，做咩冤枉我坐監啊？哎呀，呢個世界冇公義㗎！咁佢就揸住個監獄嗰兩條鐵枝，大聲叫，哇！好似猩猩咁啊，發咗癲咁啊，係嘛？通常啲人咧仇恨啊、冤好多冤屈啊，多數都係咁噶啦，係咪啊？但係約瑟唔係咁喎，約瑟去坐監嘅時候冇心理變態喎，還係咁靚仔喎，還係咁人見人愛喎，成個監獄俾晒佢管喎，係嘛？嗱，好啦，到最後尾放監出嚟見法老王咯。法老王話：嗱，我發咗嗰個夢，冇人識解，你解我聽下。約瑟一解，法老王：嘿，好嘢！哇，你識咁解？好，我立你做宰相。嗱，如果呢個古仔係咁講咧，正常啲咧都應該有啲人反對嘅。譬如你喺埃及啊，做緊一個大官啊，本來咧應該選特首係你噶啦嚇，點知梁振英啊得咗你個位啦，你選唔到特首咁啦嚇，所以嗰個咩啊，嗰個梁英年係嘛梁咩啊？唐英年啊，嬲到佢死啦係咪嗱，如果你係埃及嘅大官喎，而家法老喎，我有個夢解唔到喎哇！揾個死囚嚟解喎，解咗俾佢做宰相，我應該輪到我噶嘛，我已經爬得咁高噶啦嘛，如果揾個死囚騎住我，咁我幾大都要反對。法老王啊，你諗清楚，呢個後生仔又年輕啦，又希伯來人，唔係我哋本地人啊嘛，喂，佢解夢我就亂噏嘅啫喎，你咁快俾佢做全國最高快一啲喎，不如我試下先啦。試幾年先俾佢做咧，等佢跟下我學下嘢，咁係咪正常啲啊？呢個社會都係咁噶啦，係嘛？冇理由你喺監獄裏邊一出嚟就做最高級噶嘛，幾大撳住你先，跟幾年落師仔先。但係唔係咁樣，係全國上上下下每一個人都佩服約瑟，認為佢做宰相係最啱嘅。咁樣咧，你就會知道約瑟嘅靈性、辦事、樣貌、氣質各方面都叫人佩服佢嘅。佢冇精神病啊，佢冇發懵嘅，佢個人咧人見人愛嘅。點解能夠咁樣啊？就因為每晚瞓覺嘅時候唔使搽奧利咯，瞓覺祈禱嘅時候祈禱好舒服，哎呀，心裏邊心安理得，好快樂先瞓覺。結果個人嘅樣貌都唔同啲噶，明唔明白咁啊，事實上咧，老實講又冇一個大臣敢取代約瑟嘅位好啦，約瑟話我唔做，俾你做，你敢唔敢做啊？寫包單你唔敢做，因為你唔知道係咪真係有7年豐年噶嘛？你唔知道係咪真係有7年旱年噶嘛？如果到其時冇呢個旱年出現，你係咪要鋸個頭啊？
係咪啊？俾你做你唔敢做啊，但你做啦，做咗，冇可憐你喎，點啊？死梗啊你，實斬頭。但係約瑟從神嗰度知道，真係有豐年，真係有旱年。約瑟又辦事精明，儲糧啊，對人好公平啊，佢各方面處事啊，個個人都佩服佢。所以各位弟兄姊妹啊，如果你個家庭背景使到你好唔開心咧，你要忘記佢，你要好好嘅靈修，仲要你要專心辦事。無論你公司嘅事，無論你屋企嘅事，無論你教會嘅事，全心全意做到最好啊！咁樣就係成功嘅秘訣啦。所以我盼望大家明白約瑟嘅生平非常美好。成本聖經冇一個人可以取代到約瑟，佢係最能夠預表耶穌基督嘅一個近乎完美一個咁嘅人啊！我哋一齊祈禱。親愛嘅主，感謝你，你將約瑟提拔，俾佢喺好悲慘嘅遭遇之下，好似越嚟越頭頭碰着黑咁樣。但最嬲尾你為佢伸冤，你將佢提拔成為全埃及最高，又因為你訓練佢肯饒恕佢啲哥哥們，所以最後佢同佢啲哥哥們相認，帶俾我哋有美好嘅榜樣，使我哋好受感動。主啊，求你幫助我哋呢度，每一個人都變成約瑟，每一個人嘅人際關係都係非常之美好，俾我哋喺世上冇一個人係我哋恨佢嘅，俾我哋活着就是基督。懇求主咁聽我哋嘅祈禱，奉耶穌基督名求，阿門。